呢種貼題咧，我係絕對100%係反對嘅。道理亦都好簡單，因為萬一貼唔中咁點啊？你嘥呢度4個字，咁如果呢4個字你望到，你話咦 OK 喎，4個字我都識喎，咁我係未恭喜你嘅，因為所謂常用字嘅意思係你要知道佢喺古代常見嘅意思，唔係現代。OK。Hello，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大家好，又係我 Amen。點解會錄呢一段片呢？係因為有同事話俾我聽，有啲家長好好奇，究竟我上台點樣教書嘅咧？會教啲咩內容啊？筆記係點啊？如此類推。咁亦都加上咧，有同學仔會同我傾偈啦，話誒就嚟暑假啦，想報一啲唔同科目嘅補習班，咁應該去點樣揾補習？點樣揾到啱嘅補習老師同埋課程咧？咁正正因為咁咧。所以我就好急忙咁樣錄咗呢一段片，希望幫到大家同你分析下。OK，咁我哋事不宜遲，馬上開始啦。好，都係時候睇下我哋熒光幕嘅筆記啦。咁呢一隻咧就係我哋杏壇新嘅吉祥物，個名叫杏狗。OK，咁啊參考咗我隻狗同埋我仔個樣咧，就變成咗呢一撇嘢。OK，咁啊 anyway 呢啲吉祥物嘢咧，我哋遲啲再慢慢講。好，睇翻呢度先啦。咁啊我哋我自己啦。初中嘅中文科咧，就喺唔同嘅時間有啲唔同嘅課程嘅，咁啊呢一度咧就俾大家參考下。OK，咁啊，譬如而家暑假咧，我哋暫時就會有呢一啲課程啦。咁而去到之後嘅9月至6月，即係話咧，大家係真係上堂喺學校返學嘅時間咧，我哋有其他課程。咁甚至去到考試前咧，我哋都會再有其他課程嘅。OK，咁啊呢啲就如果有興趣嘅，不妨可以 WhatsApp 杏壇。咁杏壇嘅姐姐咧就會好深入咁同你講下，譬如啲時間啊，各樣嘢嗰啲。OK，咁我講下呢一度啦。嗱，咁啊我自己教嘅初中嘅常規班啊，甚至暑期班咧，其實主要就係閱讀啦、寫作同埋語文運用呢3樣嘢。OK，咁而我相信咧，譬如大家去揾補習班都係一樣嘅。可能你要問下個老師，你教咩為主啊？咁樣嗱，因為點解咧？我心目中呢3樣嘢咧係特別緊要嘅。OK。而你可能會話，喂，Sir，唔係，其實中文科有好多嘢噶嘛，譬如仲有下邊呢啲噶嘛，咁點解下邊呢啲我又唔會覺得係咁緊要咧？嗱，記住呢啲嘢咧，我就由上堂嘅時候係唔會教嘅。OK，咁我一聽點，咁你話，咦，你又唔打交叉咁樣，其實好簡單嘅，因為課文、聆聽同埋說話咧，如果大家真係有需要嘅，我可以俾相關嘅筆記同埋練習你，但係上堂。我就唔會同大家嘥時間去教同埋去做噶啦。點解啊？因為第一，初中嘅學生嚟自唔同嘅學校啦。OK，咁譬如我自己嘅班咧，上 Zoom，即係話同我一齊上堂嘅同學仔有啦，亦都有唔少同學上 video 嘅。OK，咁啊大家嚟自唔同嘅學校，課文根本就唔同。咁如果我上堂嘅時候，我去教一啲我認為比較大路嘅課文，但係有啲學校係根本唔考嘅，咪嘥緊你時間咯。聆聽同埋說話咧就好簡單，因為呢2 part 其實喺公開試裏邊而家已經取消咗噶啦。當高中取消咗呢啲部分嘅時候咧，其實好多學校佢都唔再考。咁既然大部分嘅學校都唔考啊嘛，咁於是乎，如果你有需要嘅，我咪俾一啲相關嘅練習，又或者甚至說話能力嗰部分，我可以臨考試前同你有少少嘅私底下嘅溝通，去教你點樣去做說話能力嘅嘢。咁但係上堂我就唔嘥大家時間，咁呢個就係我嘅做法。咁一般嚟講咧，我哋就會咁嘅。我自己上堂咧，一期係4堂噶嘛，即係除咗暑期班啦。咁我哋譬如平時常規班1期4堂裏邊咧，我就會大概2堂係講閱讀理解，2堂咧就係講寫作同埋語文運用。咁呢個就係我哋大概嘅做法啦。OK，咁而當然大家我諗最 concern 嘅就係，咁你會唔會貼題咧？又或者如果我出去其他補習社，喂佢話會貼題喎，咁你又點睇咧？咁樣，我認為貼題係絕對需要嘅。但係問題啦，你搞清楚先，咩叫貼題 ？OK，因為有啲同學咧好搞笑，佢以為係咩啊？舉例大家可以睇下熒光幕。我而家俾呢篇文你睇，咁啊，跟住話俾你聽，嗱呢篇文咧勁熱門啊，呢篇文就叫做呢個習試第4好熱門噶。咁跟住下邊有啲題目啊，你同我背鬼晒啲答案佢，我同你做，操10次呢篇文，
背晒答案佢，到時去考試啦。嗱，呢種貼題咧，我係絕對100%係反對嘅。道理亦都好簡單，因為萬一貼唔中咁點啊？你嘥咁多時間去背呢啲，即係某一篇文章嘅答案。你諗下，我就係文言文呢一 part。呢個世界上，我唔係話有幾多文言文，係話呢個世界上有幾多文言文嘅練習啊？OK，嗱，文言文嘅時候無限啦，但 even 你講文言文嘅練習，由幾十年前一路到而家，淨係講香港啫，我都唔計大陸同埋台灣啦，已經係多不勝數，多到你一世都做唔晒。喂，咁你走去貼話，我覺得今個學期一定會出呢一篇，而仲要搞笑喎。我學校如果真係揀咗呢篇文章，佢真係會出翻呢一題喎。喂，咁會唔會有少少好似賭博嘅感覺？咁所以我認為咁樣嘅貼題咧係絕對唔可取。咁當然啦，你話喂，咁我自己做補習老師，如果我知道有啲文章啊，有啲學校好有機會出，我會唔會盡量都可以搜集相關嘅練習咧？我係會嘅。但我就絕對唔會叫學生好似頭先嗰一種咁樣嘅學習同埋溫習方式去處理佢嘅考試。OK，咁而我心目中嘅貼題究竟係點嘅咧？即係頭先講到貼題呢一樣嘢啊嘛，係咪？咁我認為所有嘅貼題咧，最緊要就係你搞清楚有啲乜嘢常見嘅題目。OK，無論係閱讀定係寫作，甚至語文運用，都會有啲類似嘅嘢嘅。咁以下落嚟咧，就同你詳細講下啦。好，畫面一轉就嚟到熒光幕呢度咧，係中一嘅文言文一間學校嘅考試題目啦。咁嗱，當你見到呢篇文咧，可能有啲同學仔睇緊嘅，你係中三係嘛？你會覺得，咦，喂，都呢篇文好短下，都幾簡單咁樣。咁即係我想講咧，其實咧篇文長定短，真係睇學校嘅啫。仲有最緊要就係，其實一般文言文咧，無論中一定去到中六嘅 DSE，佢唔會出到啲好深嘅嘢，因為深嘅文言文，連老師都唔識。嗱，記住，我唔係笑你老師渣，而係我當年喺大學讀書 ，even 讀到碩士嘅時候，咁教碩士嘅老師梗係好勁嘅老師啦。佢係好多文言文都係唔識噶。點解啊？唔好講佢唔識，係佢唔肯定。因為文言文實在可以太複雜，如果深嘅文言文，所以咧俾得你考試嘅，一定係啲相對淺嘅文言文，直到中六都係一樣嘅情況。OK，咁所以咧我自己譬如教文言文就係咁睇嘅。咩叫貼題咧？譬如啦。我哋會知道，一般考文言文好中意問你字詞意思，甚至佢有時會叫你翻譯埋一句句子，係咪啊？又或者好似呢一題咁咧，話問你喂呢個字嘅用法，即係呢個字嘅意思係點？其實咧最基本就係話有啲常見嘅字眼你係要識嘅。OK，咁而呢一 part 咧亦都係最麻煩嘅一個部分。點解咧？嗱，如果你話常見嘅字眼咧，我哋 even 去到公開試都係嘅啦。我俾大家睇下。我諗睇下呢個 video 嘅同學仔或者家長，你都係中一到中三嘅同學或者家長啦。但我一跳到去最高層次 DSE 啦。咁你會見到咧，譬如呢個2020年嘅 DSE 有篇文章叫做《事不說》，甚至再新少少啊，2024年咁佢當日咧就係出咗2篇文言文，不過2篇夾埋都係好短嘅啫。咁你會見到 OK 嗱，無論係頭先我講咩年份都好啦，你睇下深少少嘅字眼。又或者佢驚你唔識嘅人名，係咪會有注釋俾你？咁所以你話，哇 Sir，呢啲真係怪獸字嚟，我一世人都未見過呢個字喎。唔使記啊呢啲嘢。OK，呢啲唔係叫常用字。OK，但係咧，你發覺好得意喎。譬如佢問你同學仔啊，呢個市字係咩意思？個市字咪係一個常用嘅字詞咯，因為常用嘅字詞就係好淺嘅，好簡單嘅。OK，又或者咧？你睇下呢度，佢要你翻譯，係嘛？咁當你翻譯嘅時候，有冇一個字係你小學未學過㗎？冇個嗬。咁其實咧，我成日講常用字就係咁啦。嗱，無論我頭先俾你睇中一嘅，定係而家我俾你睇中六嘅，佢都係啲唔係太深嘅字。但係問題就係啦，嗱，我頭先話最麻煩就係呢一點啊。點解咧？因為你要背嘅。你可以咁樣理解咧，文言文嘅常用字就好似你嗰啲英文嘅 vocabulary，OK，即係我哋香港人通常叫 vocab。係嘛？咁有啲深啲嘅字詞，你要死背。你唔死背咗個意思，你篇文睇唔明，咁你就冇咯閱讀理解。嗱，我哋做個實驗啦。DSE 你可能會覺得好深，我應該再同你講，其實原來好多中一、中二、中三出過嘅一啲常用字咧，又或者概念咧，DSE 都係會出翻嘅。OK，嗱，而家即刻做個實驗。譬如頭先中一嘅咯，嗰篇淺度係嘛？好，大家一齊幫我睇睇。
呢度4個字。咁如果呢4個字你望到，你話咦 OK 喎，4個字我都識喎，咁我係未恭喜你嘅，因為所謂常用字嘅意思係你要知道佢喺古代常見嘅意思，唔係現代。OK， 即係例如啦，各位，而家呢3個字詞，如果你覺得佢嘅意思係嗱，大家唔當然啦，你冇筆記喺手，你都唔使抄啦。我只係估下你諗咩。呢個魷OK， 我哋白話文都會講啦，魷魚啊嘛，魷咪即係魚咯，即係好像咯，係嘛？師係咩嚟噶 ？OK， 老師。咁而耳咧就係識耳啦。嗱，如果當你咁樣諗嘅時候咧，冇人話你錯，因為我而家未睇篇文啊嘛，我睇個上文下你先知你啱定錯啊嘛。但係我話未必恭喜你嘅意思咧，就係你記嘅全部都係佢現代嘅基本意思，你冇記埋佢古代常見嘅意思。其實呢幾個字咧喺古代常見嘅意思係咁嘅。個猶字通常係解仍然，個師字除咗解老師，亦都好常見就係解軍隊。例如有啲軍隊成日打勝仗，我哋叫做不敗之師，係咪啊？另外啦，佢兒字咧喺古代經常係解應該嘅，唔係解適合啊、適宜嘅。嗱，咁呢一度咧就係留意啦。譬如右手邊嗰啲就係我講 ，sorry， 常用嘅字詞，你係要死背。OK， 咁而其實我自己教書咧，每次見到呢啲常字由中1到中5，我都做翻同一個動作嘅，就係同你不斷 highlight， 跟住轟炸你，去轟炸到你記得。OK， 一路 highlight 一路寫，一路 highlight 一路寫，甚至咧我有啲勤力嘅學生係，我每一年咧應該話由上年開始啦，咁啊到今年都會噶啦，我會送記事簿俾大家。咁而我希望大家咧就喺記事簿裏邊抄低呢啲要背嘅，咁而家拎出嚟睇。咁其實咧，當你歸納到呢啲字詞，其實就 OK 啦。但係調轉，你又唔好學得太多嘢。即係譬如你唔係得中文一科噶嘛，你有咁多科。如果我話我為咗中文勁，我乜都背嘅，其實你又係嘥時間。我頭先咪講咗咯。喂 ，even 我而家去到 DSE 咁深，大家你睇多一次熒光幕，就算去到 DSE 咁深，佢都會有注釋噶嘛。深嘅字詞其實佢係唔會需要你翻譯噶喎。係咪？即係好似我頭先講呢啲深嘅字詞係咪啊？唔會要你翻譯喎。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記嘅係常用嘅、淺嘅。OK，咁啊，而家咧，我又同你做個實驗啦，同學仔。你睇下呢度嗱，而家我同你睇緊嘅係2020年嘅 DSE。OK，咁就佢當日要你翻譯嘅字詞有2個。咁如果你話咦今次好啲喎，佢唔係淨係俾個字我。今次係俾埋嗰一句我睇住呢句應該明啦啩咁樣，理論上係噶。如果你係有背到常用嘅字詞，又或者你知道文言文嗰個規矩、基本規則啦，我哋叫做，其實你 OK 嘅。譬如個支詞咪常用嘅咯。OK 嗱，譬如各位你見到呢度有個支詞啊嘛，係咪嗱？留意下，而家我哋睇緊係2020年嘅 DSE， 係 DSE，即係你成個即係中學生涯裏邊最勁嗰個考試，但係。又有熒光幕嘅同學仔，你會見到有學校嗱，呢個係人哋中3嘅日校考試，人哋喺中3原來都已經會問個知字嘅咯，甚至話俾你聽啦，一般中1都問嘅啦，即係肯定一般學校咧中1已經教個知字，咁呢叫做常用字啦，係淺噶嘛。而最慘就係咩咧？個知字喺古代有幾個常見嘅意思。OK， 有時解的。有時係作為一個動作解前往，有時係一個代詞，佢代咗一個動作嘅 object，OK，即係一個動詞嘅賓語，動作嘅對象，OK，佢係取代咗個動作嘅對象嘅。有時咁如此類推咧，咁其實你如果背咗呢啲嘢，頭先所講啦，而家你係初中啊嘛，我當你中1又好，中2又好，中3又好，喂，我記低咗呢啲嘢咯。你嘅好處係咩咧？直至中6原來都係有用嘅。其實我有時咧。好唔鼓勵大家晒，淨係為咗眼前而家呢一刻呢1秒鐘嘅嘢去學習。唔係淨係中文，其他科都係一樣啦。咁當然我知道有啲嘢咧，初中教咗，高中係唔會再考嘅。舉例啊，你哋學嘅說明文，中1、中2一定有教說明文啦。去到中3可能教得少啲。其實中4、中5、中6基本上冇學校教說明文嘅，因為公開試好多年會出過說明文。係嘅，有少數嘢真係去到第時冇用。但係調轉嚟講咧。
如果我哋話最深嘅作文同埋閱讀理解，大部分嘢係初中一路到高中都會有用嘅。咁其實呢啲嘢咪值得我哋記咯。好似呢個知識咧，各位，因為收藏係一個 verb 動作，動作入邊嘅知識通常就我剛才講啦，動作嘅對象啊，即係個 object， 即係你哋成日講英文 SVO 嗰個 O object。咁就收藏啲乜嘢啊？睇翻上文下理咯。咁原來呢一句句子，大家留意下熒光幕。呢一句句子 ，sorry 啊，用錯筆添，見唔見到我熒光筆 highlight 緊右上角嗰度？咁原來呢一句係由呢個句號開始嘅喎。咁我咪睇咯。哦，銳而端，圓而勁係講乜嘢啊？係講緊前邊嗰兩支筆喎。咁所以如果當我睇清楚呢度嘅時候，你話哦，當寫完嘢呢個書係解寫啊嘛，筆就係鉛筆，寫完啲嘢就會洗乾淨。咁你話洗乾淨乜嘢？咪洗乾淨左手邊見面到我圈住支筆咯。另外收藏乜嘢？咪收藏好支筆咯。因為你有愛惜支筆，你知古人嗰啲毛筆嚟噶嘛，寫完嘢咪洗乾淨支毛筆，收藏好支毛筆咯。嗱，如果你咁樣睇咧，因為你一早已經知道咗呢個之前係一個代詞，佢代咗某啲嘢，代詞嘅9成9係喺前邊揾答案噶嘛。嗱，呢就係我剛才講啦，你要背嘅，即係譬如以文言文嚟講啦，呢啲咁樣嘅常用字啦，再加埋佢嘅基本原則，就係如果佢知識前面有個 verb，通常佢就係 object。咁你睇翻，尤其是前邊去揾答案。OK， 你咁樣做嘢咧，就會準啲同埋快啲。即係我哋要明白咧，其實你補習唔係淨係話我要知道個答案，其實知道答案有幾難啫？你買本練習，你咪知道答案咯，係嘛？有時我成日都同啲學生喺度開玩笑，就話啊，點解即係我自己唔係咁贊成，淨係得個粗字咧？係因為齋粗卷，其實你唔需要去補習，你買本練習，跟住叫媽咪收埋本答案，你自己操完睇翻個答案，你咪操緊卷咯。補咩習啫？係咪？但係你得補習咧，其實就係話，譬如我自己啲班啦，我有閱讀嘅特訓班嘅，但我嗰個唔係叫操卷班，點解咧？因為我閱讀特訓班裏邊，我係會解釋咗呢啲題目大概要點樣答，再俾時間你做，跟住我再解翻個答案俾你聽。譬如有啲咩作答竅門啊，所以我當你揾到個答案啦，你都需要竅門去答得靚啲噶嘛，如此類推，係咪？咁啊，即係正如我剛才所講，你唔係淨係要知道答案，你要知道個原理。OK。而另外啦，講開原理，又俾啲嘢大家睇咯。大家幫我睇睇熒光幕呢一度咧，呢個係稍等啊嚇。好，揾到啦。嗱，大家見到呢度咧有一篇我寫住中三文言文題目示例。嗱，因為點解咧？有學校就當呢篇係文言文，但係其實好搞笑，呢篇係古代嘅人寫嘅文章。但係你發覺咧，古代嘅人其實佢哋都識白話文嘅，即係嗱，應該咁講啦。古代佢冇分文言文、白話文，OK。咁但係古代其實有一堆人寫嘅咧，佢寫到出嚟同我哋而家嘅白話文好似，OK。咁啊，所以咧，你會見到，譬如呢一篇文章，你話咦咁鬼似白話文嘅，但係係古人寫嘅喎。啊，你睇下呢啲，看見一山高出萬山之上，係咪好似我哋嘅白話文啊？OK。跟住仲有呢啲，於是兵上前。舉手到咁樣咧，咁呢啲都係好白話文嘅感覺，但係唔緊要，呢啲唔係重點嚟啦。咁因為咧，佢當咗呢篇係文言文啦，咁因為始終古人寫啊嘛，咁於是乎咧，又有啲題目又要你翻譯字詞啦。嗱，咁我想講咧，呢度係指字，你冇理由話山嶺上邊停止有一個小廟，解唔到嘅。所以呢個字咧，原來係咁，佢係等於呢個字，所以呢個字咧。你可以引申為只有，你咪通咯。你睇下左手邊，山嶺上邊 only 只係有一間小廟，好通啊！啊，呢個唔係解 stop，呢個 only，OK，即係佢嗰個用英文嚟翻譯，你就更加易明啦。咁你話咦，點解會咁？嗱，其實呢啲咧，我哋叫通假字。譬如通假字嘅概念就係咧，即係我哋叫通假。咁當然啦，通假呢啲 term，如果中二、中三嘅同學仔咧，應該識噶啦。但係中一嘅同學，如果萬一你未識嘅，唔緊要，遲啲老師都會教噶啦。其實就話，因為咧古代嘅人，即係我講衰啲啦，老師一般唔係咁講嘅，但係即係我份人咧係比較白，我唔想呃你哋。其實古人都會寫錯字，咁其實佢哋寫錯字，喂同我哋一樣啦。通常因為咩啊？
差唔多讀音啦，或者啲部首搞錯咗啦，所以會寫錯字。所以通假字咧，經常都會同部首啦，又或者佢嘅讀音有關嘅。Sorry 啊，一個音字寫得好核突，係啦。咁就譬如呢個子字，你有冇發覺兩個子字佢嘅讀音係相同，所以呢個情況下佢係相通嘅。咁而你話喂，咁我點知佢係通假字啊？其實你就係做得多，你有嗰個經驗咧。有時你發覺個字明明你係識噶嘛，但係解唔到，你就喺個心裏邊嘗試，譬如喂佢有部首喎，幫佢轉個部首啊，或者好似喺呢度咁，佢個讀音喂好似有另一個讀音嘅同一個，即係有另一個同音嘅字係可以解得通嘅喎，咁樣你就要估下佢係咪通假字。其實當你咁樣估嘅時候咧，好多時當你估中咗，咁就恭喜你啦，因為你搞掂咗通假呢個概念啦。咁啦，大家留意呢篇係一篇中三嘅考試試題，但係我又有嗰句，呢啲嘢去到高中都有用嘅，長遠都有用嘅，我哋更加要學好佢，係咪？咁啊，所以咧你會見到，譬如去到後邊，我哋頭先講2020年嗰度 ，OK， 佢問你嗱呢個深啲啊，黑為善不義，咁你一開波呢啲同學仔梗係諗啊，哦遺啊嘛，遺啊梗係諗遺留噶啦，嗱各位遺留即係留低喎，有個客人留低咗兩支好好嘅筆，呢個善係解好啊，咁嗱客人留低支筆，我咪攞咗嚟用咯，哇咁你都幾衰格喎，客人嚟你屋企留低咗啲嘢，你唔係要俾翻佢嘅咩？所以咧，如果你會攞嚟用嘅，就唔係佢留低，反而係乜嘢啊？呢個字咧通假字，但係要轉部首。佢本身餐廳仔啊嘛，你轉咗部首，而呢個字咧喺公開試近10幾年考咗2次嘅啦，已經 OK 係轉食字部。咁呢個字咧，有人讀貴，有邊讀邊啦，亦都有人讀貴啊，跪喺地下個跪。咁其實冇所謂嘅，兩個讀音都 OK 嘅。咁而佢嘅意思，我哋而家都會講啦，饋贈啊嘛，其實就係贈送。所以譬如你話呢一度，如果你知道呢個喂唔通喎，解做留低，冇理人哋留低咗啲嘢，跟住我拎嚟用嘅喎。但係點解會用支筆啊？因為唔係佢留低俾我。你睇下，客人係送咗2支好好嘅筆俾我，咁係咪好通嘅？OK 嗱，咁所以咧，譬如我哋已經講啦，呢啲又或者係通假字，其實就係有時我哋除咗背書之外咧，要知道呢啲文言文嘅原則。OK，咁而我自己教補習咧，好多時就係我要大家明白，佢經常考你嘅一啲文言文原則究竟係乜嘢咧？而你要記住，因為深嘅佢唔會考噶嘛，一般都，所以你最緊要就搞掂嗰啲係常見嘅，亦都唔係太深嘅嘢。你文言文咧，如果肯某啲嘢去背啦，再加上肯記呢咁嘅規則咧，其實進步就唔難嘅。但係調轉啦，有啲同學仔連基本文言文嘅常用字都唔肯背，咁即係正如咩啊？你又想學英文喎，但係你基本嘅 vocab 你都唔肯背喎。OK， 即係譬如人哋話哦，英文咧係一個 language 嚟嘅，你連 language 係咩都唔知，咁你點做閱讀理解啊？明唔明白？所以其實咧，我認為中英文兩科語文科有好多嘢都幾似。OK，咁而另外啦，大概啦，因為我逐題嚟咁樣講咧，呢個 video 就會好長，咁所以咧我似乎唔好講太多啦，因為本身我自己咧又準備咗有2021啊，又想講兩句啊，2024咧都仲想講多兩句咧，而家都唔好啦。OK，咁就簡單嚟講，頭先嗰啲咧就係文言文部分，我大概會教嘅嘢。OK，咁歸納出嚟咧就係，我認為可以背嘅你要背，譬如常用字，但係應該要思考嘅，你要去識思考。例如我頭先講嘅，有啲嘢原來有個原則叫通假喎，你要去諗。OK，咁而另外你去補習你要學嘅係一啲熱門嘅題目，你要點樣做？其實你唔會話所有題目都補習老師教到嘅，因為有啲題目我哋叫基本理解題，係靠你嘅常識，冇任何老師教到，你要自己諗。OK，咁但係我要教大家嘅就係一啲，我認為我幫到你諗得快啲、準啲。OK，甚至事前幫你準備好嘅嘢。咁呢個咧亦都會令到我一陣間講白話文，原來都有啲類似嘅地方。